嘿，好開心嘅，今日同大家介紹乜嘢產品啊？今日產品咧其實係一個租盤嚟嘅啫。咁之前咧我哋拍咗好多售盤啦，咁今期咧講下租盤，因為講下呢個航空新城俾我哋觀眾朋友啊、海外朋友啊一種生活嘅感受係乜嘢？哎呀，你睇下呢個屋苑，好正喎！係啊，成個中式園林啊，我仲諗住去到故宮添。咁啊，去到故嚟呢度買翻套啦。唉，故宮嚟講呢啲咁嘅靚嘅景，梗係落到嚟平時食完飯瞓啦，翻屋企散下步嚟呢個咁嘅園林散步咪幾好幾舒服。唔貴喎，龍江物業喎，3蚊1平方。咁車位咧，如果係租金大概300蚊一個月咁咯。咁其實呢啲咁嘅生活習慣，我覺得俾到香港人呢啲咁嘅消費喺度爛啦。咁呢度先多遠啊？如果按照我咁步行咧，其實就10分鐘咯。如果我跑步啊，3分鐘得啦。咁如果你哋揸車係2分鐘咯。哎呀，咁你講啱咗啦！呢啲我最醒嘅，咁食到我瘦到，因為 keep fit 啊嘛，係啦，因為食嘢咧就喺我哋大超市啱新開張嗰邊啦，有奶茶啦、小餐飲啦。如果你中意啲濃妝，我偷偷地帶你去啦。紅旗三組好多靚嘢啊，仲有或者去到市區啦，都有好多好好食嘅嘢。但係咧，我哋注意一樣嘢咧，網紅嘢咧就係真係要踩下個氹。你踩過你先知道，原來網紅嘅嘢其實唔係好好食，一般般。咁咧，我哋因為同阿欣都係喺度本地人啦。咁本地人係地頭蛇有啲乜嘢，咁乜都知咯，係啦。咁呢個園林咧，其實俾我感覺咧，入到嚟好舒服喎。咁當時有龍江，其實呢個盤，我哋好多朋友、觀眾朋友都住過呢度嘅，咁所以咧就會推薦下俾大家。咁個租盤係咩情況咯？咁租盤咧，其實我哋等一陣會帶你睇116平方啦，個4房啦。咁4房之餘咧，你用唔晒咧，你去住3房就得，住2房就得。但係咧呢叫做我唔使話要擁有，但係我要有，用唔用係我自己。咁你3000零蚊租套房喺度，俾到我情緒價值乜都有，有咁靚嘅小區，行過馬路就係商業，去邊度揾啊？租咯唉，你買得啦呢啲嚟講。好 ，OK， 我哋而家上去睇啦。係啊，今集我嚟到呢個咁靚呢個景觀，係咪好舒服呢？首先問下各位觀眾中唔中意呢個海景？喺我哋而家個所在嘅位置呢，咁綿綿今期同大家推介嘅係一個租盤嚟嘅。咁呢個租盤呢，其實呢就好舒服。因為我而家喺呢個其實係我哋個生活陽台，咁生活陽台望出去咧，海景橋景其實都係望得好遠，佢比較開揚性啊。咁而家我所在呢個小區咧係龍江舊耀灣呢個樓盤，咁喺呢個樓盤咧先介紹呢個樓盤之餘嘅情況下咧，點解而家好多港人或者長者或者我哋海外嘅朋友翻嚟航空新城先揾個屋住下租下？咁個租屋嘅情況咧有2種原因喎，一種咧我就係生活配套方便，二嚟咧就住得舒服，成間屋俾我感覺咧係比較乾爽，同埋係比較合適自己嘅。咁咧好啦，綿綿先介紹呢套房，唔知有冇各位觀眾係中意？如果中意咧，喳喳林揾我哋上嚟現場睇樓，如果啱嘅就租咗佢。好啦，呢套房嘅信息係咁嘅，116平方可以做到4房，咁4房咧佢租金又唔貴喎，3500一個月。係啦，咁大陸租房係點咧？佢唔同香港話一個死約一個生約。其實咧，我哋大陸租房其實好簡單嘅。咁咧，我哋就係1年租期。咁1年咧，你可以租1年啦、2年啦都得嘅。咁咧，我哋係押2付1咁嘅方式，係啦。好啦，咁而家綿綿再同你講翻呢套房。咁我呢套房咧，其實睇得到嘅，我哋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一個戶型嚟嘅。點解呢個戶型咁靚咧？所以我哋就會拍呢一套房推薦俾大家。咁呢個廳個戶型咁闊咁光爽，仲有就係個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嘅。咁我哋一步步嚟，我哋先同翻個門口入嚟。咁呢個門口入嚟咧，其實我哋門口喺呢個位置嘅，咁屬於獨門獨戶。咁我住咗喺度，隔離兩戶人、3戶人係唔會影響到我亦都唔會影響到人哋。咁呢位咧就係呢邊咁行翻出嚟2個電梯口，係啦。咁行翻嚟咧，我就喺呢度啦。好啦，入翻嚟咧，我哋都係16門密碼鎖呢一 part。好，再入翻嚟第一間房，中意俾邊個住？俾小朋友啊，定係俾平時啲朋友上嚟住啦？業主都配晒有床褥喎，同埋衣櫃喎，仲有空調都有晒。鞋櫃喺晒呢度，應該可以儲存我哋幾十對鞋，係冇問題嘅。係啦，再入翻嚟呢個廳，呢個廳啦，第一感覺通風舒服，有海景。咁海景咧，其實就喺我哋嘅生活陽台呢一邊。咁其實生活陽台咧，業主都會配晒嘅。佢會有個洗衣機啦，仲有燃氣爐啦。咁呢一個咧都係其實係租屋個標配嚟嘅。咁咧仲有晾衣服架，呢個就會細心啲啦，就係多咗嘅。另外一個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戶型好特別啊！我第一次咁睇到佢一個咧，生活陽台有3邊推拉。咁呢3邊推拉，我點解會同你講3邊推拉門？咁呢個咧就會把呢個位置個開揚性會比較多啦。咁咧你就會採光通風會就非常之舒服。
好，飯台呢度預留咗6個人俾你坐，呢度夠晒位置大啦，我覺得加多2張凳8個都得啊。係啦，廚房呢邊睇租樓最重要係睇廚房，點解咁講呢？因為櫥櫃咧就會睇得出個煤氣爐會用得幾多，或者呢個屋主錫唔錫。咁我肉眼睇咧係用過嘅，咁咧其實佢保養還算 OK。咁抽油煙機、煤氣爐、冰箱啊，同埋消毒碗櫃，仲有呢邊個洗菜盤都喺晒呢度啦。太太喺度煮飯嘅時候咧，望到出邊個景觀，其實會好舒服㗎。我每日翻到嚟，其實俾我感覺住喺度就係舒心咯，就係呢樣嘢俾到我。睇到未？南北對流個風真係好凍啊，亦都好大風。好，入翻個廳，廳咧業主俾我哋配套咧一套 sofa， 跟住仲有一套叫做可以拉伸嘅嗰張單人沙發，電視，仲有就係我哋個冷氣都係有晒啦。咁你睇遙控器睇得出啦，4台空調喺晒度，配套晒俾我哋嘅租客喎。好啦，再嚟翻呢度，我哋叫做係主陽台。咁主陽台咧，呢棟樓咧其實好靚，我哋攝影師望翻嚟呢邊，佢會睇翻成個龍崗舊月灣。呢啲係中庭水景係啦，咁有水景呢樣嘢咧，俾我感覺咧，翻到好似好大自然嘅感覺。南北兩個露台咧，個景觀都唔一樣嘅。係啦，咁睇完兩個景觀，我哋就睇翻房間嘅分佈啦。咁分佈呢邊咧就會有3間房同埋一個客廁啦。咁客廁嚟講啊，我哋先睇翻，其實客廁大細 OK 冇問題。沖涼呢個位置2個人都夠啦，冇話1個人啦，係啦。咁仲有馬桶、潔具、鏡櫃都有晒。好，再嚟翻間客房，呢個客房俾邊個住好咧？俾仔仔啊，定係俾我哋嘅姨媽姑姐咧？都夠啦，米半床。咁呢度咧都係業主配套啦。咁仲有衣櫃，而家下午嘅3點零鐘採光冇問題，係啦。咁再過翻去呢邊，仲有2間房。仲有呢間叫做客房啦。嗱，再細間啲。哇！呢間客房唔知有冇打過膠嚟嘅，張床點解好似俾人砸到冧晒嘅？咁呢樣嘢可能我哋要同業主傾下，要唔要換個床褥？咁如果有需要租嘅，我哋再同業主傾呢個問題。好啦，咁再嚟翻呢邊，主人房 perfect 啦，有晒咁大嘅衣櫃，即係學你話齋藍白藍膠袋。我喺香港執一大堆嘢翻嚟，呢度都夠壞啦。咁而且呢度咧仲有個化妝間留翻俾太太。好啦，咁呢邊咧仲有2個床頭櫃，1.8米個大床。OK 啊，滿足啊，3500係咁嘅質地，冇問題喎。好啦，再嚟翻呢邊，係一個套間嚟嘅。咁洗手間，中規中矩啦，其實就係該有嘅有啊，都好乾淨。咁仲有就係佢嘅大細都 OK。好啦，咁我哋呢期咧點解會突然間講個租房咧？其實呢個盤俾到我哋嘅感覺係點樣？因為佢而家其實佢喺隔離開咗個彭泰超市，好方便啊。咁如果有需要租屋嘅旅居嘅觀眾朋友，其實可以關注我哋阿 Yan 呢個頻道，咁咧得閒可以多下點下訂閱我哋，因為而家我哋嘅片咧同埋我哋要講嘅嘢咧會越嚟越多，跟住咧仲有就係我哋想介紹俾觀眾朋友，唔單止會房啦、飲食啦，仲有珠海大灣區呢個生活習慣啦，仲有我哋平時出去行街啊，或者去市政去幫嗰啲辦證啊，或者咩一系列嘅呢啲嘅嘢，我哋都會慢慢咁介紹俾大家。關注我哋唔一定係買樓，都可以租樓。咁而且咧，翻過呢邊到時帶你去食好多好食嘅嘢。好啦，言歸正傳，都係嗰句，想要租航空新城，或者下一期我哋會去到十字門或者橫琴嗰啲新樓未住過、全新未入住嘅，咁嗰啲都會有租盤俾介紹俾大家。咁其實咧，每個地理地區位置價錢係唔一樣嘅。如果咧你想為你感受下航空新城呢個咁嘅配套，3000零蚊1個月，咁咧你可以過嚟試下呢度嘅生活。如果中意嘅，或者你住慣咗，我仲想買多套屋，咁都冇問題。我同阿 Yan 都可以幫到你嘅。好啦，咁我哋呢期咧就簡簡單單咁介紹到呢度。咁下一期咧有咩更好嘅嘢，我哋會繼續推薦俾大家。我哋都係想各位觀眾多啲訂閱我哋，有需要、有疑惑、有問題聯繫下我哋，或者留條信息俾我，我哋一定會幫到你。好啦，呢期去到呢度啦，下一期我哋有筍嘢繼續介紹俾大家啦。拜拜。